大家好，我哋睇 Carrie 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喺呢個深圳嘅福田嘅一個 Focal Park 啦。咁因為之前咧，我就見過有人介紹咧，就話 Focal Park 度咧有間咧係食泰國嘢嘅，係呢個拉布胡嘅主題餐廳。咁今日經過嘅時候咁樣不如都試下佢啦咁樣。咁但係點知入到嚟嘅時候咧，就問佢係咪有拉布胡嗰啲主題座位啊咁嗰啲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其實原來咧係要預訂嘅，係啦，即係你下次如果真係想嚟有拉布胡嗰啲嘅裝飾啊佈置咧，就要預訂。我哋講，佢哋先會即係安排。咁但係因為今日咧太突然啦，佢就話真係準備唔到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呢一間咧，咁我見到頭先門口嘅時候都見到佢咧有啲叫做玻璃房咁樣，好靚咁樣，應該係得主題啦，即係 birthday 咁樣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到時都可以即係拉布胡都可以咁一齊去佈置翻，其實都幾唔錯嘅個氣氛。咁今日咧我就冇辦法啦，就係即係體驗唔到呢個拉布胡主題啦，同埋分享唔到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就唯有一陣間我就可以分享下呢一間嘢嘅嘢食啦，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嚟嘅，咁係食泰國菜嘅。其實整體嚟講，每一道菜都好唔錯，但係唔知點解呢一間唔係好多人，所以如果大家嚟到 Focal Park 又唔想等位嘅話，都可以考慮下呢一間啊。我哋睇 Carrie 會繼續同大家發掘更多好玩、好吃、好去處，我哋下次分享再見啦，拜拜。